經得起苦楚，轉折變化不怕多。恨什麼？真心去愛過，不要計較怎結果。怕什麼？皮膚都擦過，還有心中的烈火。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日出天空這樣藍，煙花最炸亦燦爛。是短暫也燦爛，我們受傷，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Cheers！ 喺啲咁浪漫嘅環境之下，你估我諗緊咩啦？我諗緊你同我諗緊嘅一樣，都我哋心有靈犀㗎啦。直頭係心靈感應添啦。因為我哋都係諗緊今次炒浩景園可唔可以賺到8位數字。你始終都係最了解我嗰個。據我所知，發展商會喺公開發售當日以原價推出少量單位，等做起個勢之後就會加推第二批單位，價錢係至少升2成。一個單位賺佢50-60萬，你估50個單位賺幾多啦？恭喜晒！恭喜晒！其實我真係好想知，你咁恨錢究竟為乜咧嚇？為咗唔使靠人，都可以住喺淺水灣。就咁簡單？我好膚淺嘅咋，物質滿足到我就開心㗎啦。咁我咪仲膚淺？我賺錢就係為咗脫離我阿爸嘅魔掌。咁為咗兩個咁膚淺嘅人，再飲杯。好啊 ，Cheers！ 話時話啦，我哋咁夾，你話有冇可能？冇可能。咁咪唔使答得咁快，好 hurt 㗎。直接啲好，費事你諗錯隔離。有樣嘢你唔知，我華振邦最中意將冇可能變成有可能。睇下點？好啊，拜拜。阿爸話約咗人，唔使預佢咯。早知唔就佢食北京菜啦，我哋鋸炮過啦。哈，你當就下阿媽咁得唔得先？點敢話唔得啊？阿爸就話可以孝順少啲，阿媽我成日孝順到10足10。而家港式嘅北京菜多，真正嘅老北京啊，好難食得到㗎。而家只有上面嗰間嘅碗豆黃同埋蘇則魚，仲保留翻啲北京嘅風味。你仲記得我中意食蘇則魚啊？仲有文雄啊，文雄都好中意食蘇則魚。你淨係知道我中意食，所以你成日點文雄，叫佢過去隔離村個魚塘度捉啊嘛。一眨眼有咁多年，真係唔記得咗。我街度見到，順便幫你買。俄羅斯交響樂團。唔容易揾個啊！你咁都買到嘅，多謝。阿爸，咦，咁啱嘅？阿爸，嚟，我同你介紹，呢個就係我北大舊同學魏長平。原來女同學，乜舊同學有分男女嘅咩？係呢個我仔振邦，我女清如， Hello。我太太湛欣。其實我同文雄先至係同班同學，嚴格啲嚟講，文漢係我哋學長嚟嘅。你唔使成日提住話我老嘅。平時啲細路哥咁忙，你有咩消遣㗎？香港啲生活慣唔慣啊？
其實我都好少去街嘅，所以我住喺香港同住喺加拿大都差唔多嘅啫。得閒咪買下餸，煲下湯咁啦。啲後生嘅成日喺外邊跑嚟跑去啊，冇啖湯水唔得嘅。咁你同媽咪一定好啱傾啦，媽咪都好中意煲湯。我咧就好老土嘅，我就唔中意行百貨公司，淨係中意行街市嘅啫。咧文翰成日都笑我㗎，其實當年我哋都係喺街市度識嘅。係咩？係啊，我就係記得大澳嗰啲蝦膏好靚嘅。乜唔係阿媽靚啲咩？阿媽當年好似大澳西施嚟喎。喂，你真係唔怕俾人笑啊？阿媽都會面紅啦。講起蝦膏啊，其實我個女都好中意蝦膏㗎。佢最中意食嗰味咧就係蝦醬炒通菜。哦，咁就啱啦。大澳嗰啲蝦膏啊，好出名㗎。除咗大澳嗰啲蝦膏出名之外咧，仲有啲鹹魚啊同埋蝦乾都好靚。揾日去行下。好啊。華叔，喂，仔啊，翻嚟啊！係啊，多謝晒，得閒再嚟過啊！我哋買咗啲咁香嘅蝦膏蝦乾，又呼吸到咁新鮮嘅空氣，今日真係舒服啦！等我仲驚你話怕曬添。以前啊，我哋上山下鄉，成日都落田曬慣噶啦。我都係啊，細個嗰陣啊，仲要幫屋企曬鹹魚咧，曬到自己好似成條鹹魚咁，又乾又黑。真係唔好意思啊，要你陪咗我成日。哇！乜你咁講啊？文翰個朋友即係我個朋友啫，招呼你係應該嘅。嗱，呢啲棚屋啊，我細個嗰陣就住過啦。嗰陣時啊，最中意夜晚黑瞓喺地下度睇月光㗎。我同文翰文雄咧就最中意夜晚去湖邊度睇星星。我最惹蚊㗎，成日都俾蚊咬到一笪笪㗎。其實個文翰大你哋咁多，點會同你哋兩個細嘅玩埋一齊㗎？其實文翰好早就嚟咗香港㗎啦，反而我同文雄經歷咗好多嘢。嗰陣時文革時期，我哋上山下鄉，都係多得文雄處處咁樣照顧我。其實我同文雄都好多年冇來往啦。佢而家好嘛？文雄嘅外父咧係車廠嘅廠長，咁多年來咧，佢哋兩個都拍住上一齊搞汽車生意。不過最近聽講佢哋間車廠好似好唔掂，想揾人注資啊。本來文翰呢個做大佬嘅都好想幫手，但係佢哋兩兄弟都唔知點講正啊。都咁多年啦，乜佢哋兩個仲係面咗咗啊？你都知咧，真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文翰啊，梗係唔想文雄間汽車廠咁快執笠啦。但係又唔知點樣同阿文雄講，我都知道佢嘅心好煩㗎啦，但係又唔敢擺上面喎，佢怕我哋擔心啊嘛。政府話要喺浩景園隔離起個火葬場啊，到時樓價仲唔跌到叭叭聲啊！呢啲風周不時都亂咁吹㗎啦，你咪下下當真得㗎？嗰本雜誌話，雜誌話就真㗎啦。你自己諗下，如果火葬場起得成嘅話，你同我大劑啲，定係發展商大劑啲啊？你意思係發展商會同政府拗數？如果你係發展商，你拗唔拗啊？所以我好有信心，發展商今次一定拗得贏政府，即係冇事。咁萬一有事咧？你幾時變到咁細膽㗎？咪先，咁受保單位我嘅，係都係我有事啊，唔關你事吧？做咩咁關心我？你唔係愛上咗我嘛？無聊，我費事個價冧到見底啊，賺少傭咋？而且50個單位值成幾千萬㗎，你搏唔搏得起啊？講到尾你都關心我啫。我對你冇信心咋。咁好啊，交俾個天決定啦。如果今日我哋可以見到中華白海豚嘅話，咁聽晒你話放晒50個單位咯。咁見唔到咧？咁當冇事發生過，等公開發售。邊有咁容易見到白海豚㗎？成日搏埋啲冇可能嘅嘢，分明揾我笨。搏佢冇可能都會搏㗎，榮小姐，願賭服輸啊！既然天意係咁，飲翻杯先。我唔飲酒啊，
我想飲水啊，橫掂都見財化水咯，不如飲水。喂，真係有白海豚啊！華振幫我快啲上嚟睇啊！邊度啊？嗰度啊，頭先喺嗰度㗎。哇！咦係喎，嗰度啊！係啊，真係俾我哋見到白海豚啊！咁都俾我哋見到白海豚，即係有運行啦！呢個嘛，報警唔死都唔放，等到公開發售為止。華振邦，你係咪男人嚟㗎？你又話願賭服輸嘅，而家見到白海豚啊，你又反口啊？我就因為係男人，先唔可以咁迷信，要對自己眼光有信心。嗱，咩都好啦，我點都唔放啦，我今次就要賭一鋪。咁好啊，我咩都唔理，啲樓係你嘅，你要死人唔通唔俾你死啊？死咪啱咯，學你話齋，火葬場喺隔離嘛，夠晒方便。華生，有咩幫到你啊？約咗你商務理財中心經理。啊，隨便。華生早晨。早晨。你坐下先，我通知你經理你嚟咗。唔該晒。到咗啦，啟發，升咗職之後，成個容光煥發咗喎。升10幾年講呢咁嘅笑，你喺裏邊坐下。你 send 嚟嗰一份咧借貸注資長路福村嘅計劃書，我已經睇過啦。我知道車廠目前嘅業績唔係咁好，不過我相信佢喺中國呢個市場會有好大嘅發展潛質，所以我先至希望銀行能夠批呢一筆貸款俾我注資。但係你咁做怕唔怕冒險一啲啊？銀行打算拒絕我。唔好誤會，國威同我哋銀行咁多年生意來往，大家合作都好愉快。我唯一擔心嘅咧就係國威從事一啲本行以外一啲唔係好熟悉嘅生意啫。呢一點你可以放心。我細佬華文雄係呢間車廠嘅廠長，佢係有幾十年經驗嘅專才，唔係外行嚟。而且呢間車廠之所以出問題，只不過係因為資金不足，限制咗佢發展啫。其實喺我份報告書裏邊已經寫得好清楚，我注資之後就會進行改革。我絕對好有信心，呢間車廠會好快脆賺錢。呢一次完全係我私人嘅投資嚟嘅，我係用我全部嘅資產嚟去做抵押，我冇動用到國威嘅一分一毫。哇，華生，動用到自己私人資產做抵押，可以睇得出你真係好有心想搞好間車廠。有完善計劃、一流管理人才，再加埋有抵押，我相信呢一筆貸款喺銀行方面唔會有問題。好啊，多謝你。唔客氣。你想代我出面注資？我諗住文雄都唔知我哋最近見翻面，咁我可以同佢講話，我老公喺加拿大嗰度剩翻咗一筆錢俾我哋。畢竟係我哋故鄉嚟㗎嘛，我翻去投資都理所當然啦。你話咁樣講行唔行得通啊？國內開放改革，北上發展係一個必然嘅趨勢。事實上，好多國外嘅投資已經係咁做嘅，所以你咁講都係合理嘅。咁你即係唔反對啦？你講得啱嘅，由你開聲，文雄係比較容易接受啲。最緊要係幫到文雄啫，係咪？不過麻煩到你個女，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唔緊要。誒，我聽個電話先。喂，媽媽。哦，秀峰啊！我有個客，佢份樓契咧出咗問題，我要同佢上律師樓跟翻，可能要打官司添啊！我諗咧，我陪唔到你上北京啦。哦，咁唔緊要啊！嗱，你自己做好自己嘢先，媽媽嘅事情自己會搞掂噶啦。今日翻屋企見到面先至傾啦。哦，得啦，拜拜。做咩啊？你個女行唔開啊？係啊，其實本來我一個人上北京就真係冇問題嘅，但係要去傾生意喎。你知啦，我都唔識傾生意呢啲嘢嘅。本來諗住有個女陪我去，咁可以做戲做全套，似樣啲啊嘛。咁我揾人陪你去啦，你淨係出面傾生意嘅細節，唔使你負責，咁冇問題啊。咁就好啦。咁陪我去嗰個人係男人定女人嚟㗎？係一男一女。有冇人見過行李篋嗰條匙啊？
你幾時啊？坐低先。嚟。你開心啦！聽日上北京喎。咁上北京咪上北京咯，咁仲咩陰陰嘴啊？哎呀，真係你同清如一齊去北京喎，佢嗰杯新抱茶你又近一大。而家你冇位飲做咩啊？真係。我咪賺啦！使唔使我出律師證證明我同清如只係同事同朋友關係，冇其他嘢咧？冇相干，冇相干。幾多夫婦啊，都係由朋友同埋同事開始噶啦嘛，係咪先？而家係出埠喎，兩人共處一室喎，孤男寡女，日久生情嘅喎。嗱，我就算真係以前咩事都冇好啦，日後實有嘢搞到出嚟嘅。你唔好咁煩啦！我面上去係做嘢，唔係談情啊。況且清如已經有男朋友，我同佢根本冇可能。條鎖匙留翻嚟鎖住兩個把口咪得咯。喂，你衰你當你開口夾咗嚟。喂啊！你講你過分得滯。唔准再講。呢個多功能嘅旅行熨斗咧，好方便攜帶㗎。呢度有一個掣，撳一撳，趴落去可以接埋㗎。好啊，咁我要一個。好啊，多謝晒。我哋男仔出門就冇咁麻煩啦，啲衫巢啲都冇所謂嘅。喂，清如，唔好意思啊，我頭先開緊會啊。你係咪揾我啊？係啊，我想話你知，我聽日同阿爸上北京做嘢，我聽晚陪唔到你啦。我聽日係我哋1週年紀念，我已經 plan 好晒，你唔可以遲1日啊？唔得啊，二叔車廠嘅事，我今晚打俾你再同你傾啊。拜拜。你聽日本來約咗男朋友㗎？你點知我有男朋友㗎？戀愛中個女人有樣睇㗎嘛？真係？不過你冇話俾阿爸佢哋知住，我想同阿會穩定啲先。希望呢次嘅洽談可以順順利利啦，咁樣我哋真係可以安心退落嚟。佢哋嚟啦！歡迎嚟到長路福村。歡迎。長平，文雄，係你啊！真係我哋隔離嘅長平嚟啊！係啊，估唔到今次同我哋洽談嘅外商，竟然係你喎！田伯伯，好。原本我哋長路車廠係生產輕型貨車嘅，後來吸納咗日本福川車廠嘅資金，合資之後就成為而家嘅長路福村。長路福村屬於中小型企業，主要產品就係福樂牌私家車。嗱，呢度咧就係汽車生產4大工序嘅第一個工序——沖壓車間啦，就係將鐵板沖壓成汽車嘅車殼同埋車門呢啲嘢啊。呢度係焊裝車間，負責將沖壓出嚟嘅外殼焊接成汽車車身嘅外形。呢度就係第3個工序，塗裝車間，就係將焊接好嘅車身送嚟呢度進行防鏽上油同外殼嘅噴油。呢度就係我哋最後一個工序，總裝車間啦。總裝呢，就係將所有準備好嘅零部件裝合埋一齊，然後送去檢查，咁一架車就完成啦。坐車我就坐得多啦，但係睇住一架車由零開始生產都係第一次，感覺好偉大啊！認真唔簡單。我哋車嘅款式雖然唔及其他進口車時髦，但係我哋有自己嘅優勢，實用、慳油、價錢夠平，所以有一定市場競爭力。呢方面我哋當然放心啦。事實上，我哋上嚟之前呢，做咗一個詳盡嘅市場調查。國內而家經濟起飛，對汽車嘅需求量都好大嘅，所以車廠嘅生意的確有可為。
行咗咁耐，有啲攰㗎啦，不如去我辦公室度坐下。好啊，係咁，我哋就等你嘅好消息啊！我即刻向有關領導層報告，睇佢哋有咩意見。如果冇咩意見，所有細節再列清楚啲，就可以簽約。好啊，我真係好希望我哋能夠合作愉快。我哋都係。有咩細節需要討論，或者有咩資料想知，隨時揾我。好啊，黎先生，多謝你。文雄啊，公事啊講完啦，不如我哋出去食餐飯，聚下舊啦。好啊，好啊。我想問華清源想睇幾多號房？唔好意思啊，先生，華小姐佢出咗去，唔方便透露佢房號俾你聽。其實我係佢男朋友。唔好意思啊，先生，幫你唔到。好啊，唔該晒。喂？永標，搞掂晒啦？係啊，你喺邊啊？好悶啊，出去行下咯。我依家喺王府井大街，你同 Auntie 佢哋傾完公事未啊？傾完咯，不過 Auntie 話約咗你二叔食晏聚舊，而家抌低我一個咯。咁慘啊！咁我陪你食飯啦，你喺酒店等我啊，我翻嚟 join 你。王府井嗰邊好似好多嘢食㗎喎，不如你留個位置俾我 join 你啊。咁我喺王府井等你啊。睇住熱啊！唔該，自己嚟得啦。係咧，你話去完潘家園有咩收穫啊？係就係有好多古董嘢睇，不過都唔識得分真定假，所以睇完就算。係咧，你睇完車廠嘅情況點啊？同佢哋交出嚟嗰盤數有冇分別啊？你二叔好老實啦，實際嘅情況同佢交出嚟盤數都係一樣。不過啲機器有啲老化，效率唔夠高，賣出嚟情況又唔理想，根本入不敷支。咁即係話，就算我哋投放資金，都只不過係暫時吊住鹽水，捱唔到幾耐。坦白講啦，長路福村唔係一個值得投資嘅項目嚟嘅。不過華生交代得好清楚，今次嘅投資目的唔一定為錢。阿爸的確係一心想幫二叔。阿爸為二叔做咗咁多嘢，但二叔一啲都唔知，仲為以前嘅事掛阿爸。其實對一個人好，唔一定俾佢知嘅啫，自己知咪得咯。好少見鐵血永標咁感性喎。不過我奉勸你一句，如果係女仔，你對人好就要俾人知，淨係得你自己知，唔揀嘥心機。我會細心考慮你嘅意見。桃花依舊，人面全非，真係估唔到呢度嘅變遷咁大。所謂10年樹木，8年樹人，有陣時外表變化好大，但係內心仍然根深蒂固。你講得真係啱啊！雖然我喺加拿大生活咗咁多年，但係好多時夜晚發夢夢見嘅，都係我哋以前喺呢度嘅生活。點啊？呢幾年你喺加拿大過得好唔好啊？你丈夫佢對你好唔好啊？我丈夫對我好好嘅，我哋喺加拿大過生活真係幾好嘅。只可惜佢咁早就走咗啦。我而家喺香港同個女一齊住，我個女啊好孝順㗎，仲好叻女添。唯一唔好嘅咧就係都唔肯俾我做嘢，佢話要我享下清福喎。有清福享唔好咩？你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啊！長平啊，如果我哋合作成功嘅，以後你有排唔得閒噶啦。我哋都唔細噶咯喎，仲嚟呢度玩嘅？你知唔知摩天輪有個傳說㗎？係咩？上到話你聽啊！真係好多年冇坐過摩天輪。你有冇聽過？當個摩天輪上去最高嘅時候，只要你誠心許個願，呢個願望就會實現。唔係啊嘛？你咁都信？差唔多上到去㗎啦，準備許願啦。
你真係當我細路女。清如，我希望你可以幸福快樂。我希望以後每一日都可以照顧你同你一齊。你講得啱，對一個人好唔應該收喺心入邊，應該話俾佢知。其實我一直都想話你知，喺6年前你第一次入我 office， 我已經中意咗你。本來我諗住等我事業有成，可以俾到最好嘅生活你先同你講，但係你已經有男朋友，我唔可以再等啦。我就好想知道，我係咪真係已經完全冇機會？換嬌啊！我唔知我應該點講。其實你唔使即刻答我㗎，等我摩天輪落翻去嘅時候，你先話俾我聽，我嘅願望可唔可以實現？Sorry， 我諗你夢想唔可以成真。其實我都有心理準備㗎啦，但唔知點解面對嘅時候，又好似好 hurt 咁。我真係想問，如果冇 Will， 你會唔會接受我？我真係唔知，可能我真係唔係輸俾佢，我係輸俾 Tammy。其實我真係唔甘心嘅，不過無論點都好啦，我都希望你可以生活得開心，你可以幸福快樂。如果聽日仲要傾車廠啲嘢，你放心啦，我個人公埋公司還私嘅，車廠嘅嘢我會跟得妥妥當當。我唔係咁嘅意思啊。其實我哋可唔可以當今日咩事都冇發生過，大家好似以前咁？今日羊肉幾好食啊！聽日同 Auntie 再試過。連續2晚打邊爐唔生痘痘個怪。有痘痘咪證明你仲係青春咯。北京而家對於我嚟講個感覺好熟悉，但係又好似好陌生咁。酒店到啦，我自己上去得㗎啦。咁好啊，我翻嚟先，我哋遲啲再聯絡。再見。清如。你點會喺度嘅？喂，今日係我哋嘅 anniversary 啊，我哋點唔可以一齊啊？你唔得閒陪我，咁我買聲嚟陪你啦。我帶住你啊！文雄，文雄，文雄，清如都嚟咗，你同文翰，你聽我講啦，文雄。真係估唔到，你哋兩個竟然夾埋嚟呃我。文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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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等等啊！文雄，文雄，你要俾個機會我講清楚啊！其實主意係我出嘅。我已經覺得奇怪啦，國內有咁多企業，你唔投資，點解要揀我哋車廠？原來又係我大哥喺背後搞鬼。佢個人一向自以為是，從來都唔理人哋嘅感受。我
我只係細估唔到，你居然同佢一齊嚟呃我。你信唔信都好啊，其實我同文翰都係一番好意㗎。你自己話你好了解文翰，其實文翰何嘗唔係好了解你啊？佢完全知道，如果你知道嗰啲資金係佢出㗎，你一定唔會肯接受㗎。既然你哋都咁了解我，咁我仲有咩説話好講？我唔係話要你一定俾機會文翰，但係我真係好希望你會俾機會間車廠。你自己都明白㗎，車廠再冇資金注資就要執笠㗎啦。點解？點解你次次都揾理由幫佢？啊？點解你仲對佢死心塌地？唔通你唔記得佢當初點樣對你嘅咩？好啊，既然你選擇咗死心塌地跟住佢，繼續同佢唔清唔楚，我亦都有我嘅選擇。從今之後，我同佢再冇任何關係。文翰，昌平，我聽講咧，前門開咗間新嘅茶館啊，不如我哋一齊。我聽日要測驗，好多書要溫啊。溫書要緊啊！我落咗香港之後，你要好好保重。咁你可唔可以唔走啊？為咗屋企，我一定要走㗎。咁你一定要寫信俾我，等我知道你平安冇事啊！長平，你好嘛？我喺香港生活安好，勿念。你要好好保重啊！農村生活一定十分刻苦。冬天就到啦，你身體唔好，一定要時時刻刻加衣保暖，唔好令我擔心。昌平，大哥寫咗信翻嚟俾你。你老實答我啊！啲信係你寫，抑或係文翰寫㗎？點解你要呃我啊？啲信根本唔係文翰寫，全部都唔係。係咪佢根本冇寫個信翻嚟俾我啊？係咪啊？昌平，昌平啊！點解我講極你都唔信啊？大哥睇得最重嘅係佢嘅事業啊！佢要成功，佢要出人頭地，佢絕對唔會為咗你放棄佢嘅一切㗎。我唔信，我一定要親口問清楚佢，問清楚佢係咪唔再愛我。長平，我求下你啦，你唔好落去啦，你落到去盞傷心啊咋！大哥佢結咗婚啊！我唔信，你講大話，佢唔係啲咁寡錢薄行嘅人嚟㗎，我一定要落去親口問清楚佢。長平啊！我先至係真心中意你嗰個，我求下你唔好走嚟同我一齊啊！我應承你，我一定會一生一世照顧你㗎。對唔住啊，文翰。華生有冇揾過你啊？邊位華生啊？華文雄啊！冇啊！我諗佢而家連我都嬲埋啦。咁點算啊？合約嘅細則我準備好晒㗎咯喎，揾佢成朝都唔見人。咁如果佢係有心唔見我哋嘅，
合作嘅事好難傾落去㗎。其實佢兩兄弟嘅恩恩怨怨都唔係話一時三刻可以解決得到嘅。但係華生叫得我上嚟，我一定要完成任務，我唔可以令佢失望㗎。咁我都唔想就咁翻香港。你有咩好主意啊？冇啊！而家唯有主動出擊，去車廠揾佢啦，再游說下佢，希望佢以大局為重，肯接受注資。咁不如叫埋青魚啊，多個人幫下口嘛。我諗唔使啦，佢本來都係陪客嚟嘅啫嘛。咁而家件事穿咗，更加唔使煩佢啦。咪由得二人世界咯。唔緊要，我哋一路參觀一路等啊！你唔使招呼我哋。請你哋隨便參觀。唔該。啊，如果二叔真係唔想見我哋，等幾耐都冇用。咁點都要試下㗎。件事係因為我穿咗煲，我都要諗辦法睇下點補救㗎。我都有責任。啊，如果我唔叫咁大聲，就冇事啦。所以而家咪罰你陪我一齊等咯。我唔覺得係懲罰。啊，有車睇，我幾興奮啊！職業病啊你！哇！我估唔到中國造車都有好水準啊，軚盤同埋波棍，手感都唔錯。啊，車頭冚嘅線條有棱有角，好有中國人嘅性格。好少聽你讚國產車喎。呢幾年中國汽車嘅設計好有進步。點樣進步法啊？我想聽下你嘅意見喎。二叔，你係二叔，我係威倫。你好。呢個男朋友。偉倫，偉倫先生有邊個唔識啊？我記得佢喺歐美做過汽車設計師，所以我好想聽下專家嘅意見。唔敢當，大家討論下啫。希望我哋以後能夠合作，考慮下。青魚 ，Auntie 滿標。點解你會喺度嘅？我諗住將功贖罪啊嘛。二叔已經應承咗我哋同我哋合作，接受我哋嘅注資。係咪真㗎，文航？工廠嘅事唔係我個人嘅事，我身為廠長，梗係以工廠嘅利益行先㗎啦。而且佢哋嘅真誠打動咗我。唔關我事嘅，全靠 Will 啫。我只係講咗我個想法。你唔好咁謙啦！如果唔係你話福樂係中國汽車設計嘅好開始，二叔又點會聽得入耳？希望將車廠搞得更加好咧。多謝晒你啊 Will。冇咁講。多謝。跟住落嚟傾合約嘅細節就交翻俾你啦。唔該晒。點啊，長明？文翰，恭喜你啊！係咪文雄終於肯接受我嘅注資啊？佢已經簽咗合作意向書啦。咁真係好，辛苦晒你啦。Sorry。喂。好晒啊！咩好晒啊？你而家究竟喺邊啊？未翻得嚟住啊！你唔翻得嚟住？你知唔知會計部要我15分鐘之後攞本數簿俾佢哋睇啊？嗰本嘢點見得人嘅啫？搞到我而家唔敢翻 office 住啊！諗住落樓下匿匿先啊！啊，真聰明，避得到咪避多陣先咯。而家緊急關頭啊，最緊要係冷靜。你叫我冷靜？如果俾佢哋知道你攞晒啲錢去炒樓嘅話，咁就華生，做咩咁好口啊？都話咗叫我振邦得咯。冇嘢啦，我諗你都係唔好翻嚟住啦。你就係物業部新請翻嚟秘書啊？炒咩樓啊？你俾翻少少緊張感覺我好唔好啊？你有50個單位喺手㗎，你咁樣我會以為自己發緊夢啊！哇！我好緊張啊！咁得未啊？冇料。政府咪宣佈咗火葬場轉去第度起啦，證明我哋眼光獨到冇睇錯。你睇下條人龍排到幾長，邊有問題啊？你點知發展商一定會加推單位啊？你點知加推一定會加價？就算加，你點知加幾多啊？如果你賣唔晒嗰50個單位啊，你有10條命都唔夠死啊！你不如諗下，到時有10條命點晒好過啦？你真係好似好有信心咁喎。我話嘅，開售之後唔使1個鐘，
我嗰50個單位全部可以賣晒，仲最少賺30，你信唔信啊？唔信啊！阿爸，好咯，罪魁禍首終於出現啦！細侄，我諗你都要俾個交代大家樂啩？仲有咩交代啊？證據確鑿，你私自攞公司嘅錢去炒樓，咁同偷有咩分別啊？你啲係刑事罪嚟嘅，靚仔。咁多位 uncle 冷靜啲先，唔好話偷偷聲，我借住先啫。嚇？咁你差係打劫銀行，又係借住先啦？你根本上就係欺上瞞下，私自動用公司嘅資產，損害公司嘅利益。文學，佢就係細佬哥唔識世界啫。我諗你做主席嘅應該俾個交代大家啦啩。係我錯，我教子無方。我身為主席，容許一個咁唔稱職嘅人入我哋公司，令到我哋公司損失咁大，呢個責任我願意完全負責。振博，唔好意思啊爸，唔好意思啊。喂。華振幫你同我聽住啊！發展商真係加推咗第2批單位，真係加咗價。我哋每個單位咧都要賺咗30啊！今次我哋發達啦，點算啊？揾人嚟搣下我塊面啊！救命啊！你冷靜啲先啦，即刻幫我計下總共賺咗幾多錢。Yes， 真抵死你！拜拜。華振波，唔好咁放肆啊！你知唔知錯我咩禍啊？仲咁輕佻？細侄啊，你真係好過分啊！偷公司錢去炒樓，損害公司利益，仲全無悔改之心。主席，如果呢件事你唔秉公辦理嘅話，我哋就要報警㗎啦。各位，阿爸俾我講埋先。我啱啱收到個消息，我借公司名義買嘅50個浩景園單位咧，已經全部賣晒出去啦。我承認，我善用公司資金去炒樓係唔啱，但我真係冇做到任何有損公司利益嘅事喎。事關我啱啱已經幫公司賺咗3000萬。哇，3000萬？振波，你講嘅係真㗎？如果係假嘅，我倒貼翻3000萬俾公司係點話？公司舊年嘅純利都係2億左右啫。